Yo， 歡迎大家陪我一齊上格拉斯哥玩啦！呢個係一個5日4夜嘅 trip 啦。咁我係中午嘅火車，夜晚就可以到格拉斯哥食飯啦。4個半鐘火車啦，沿途都係啲草原，見到啲羊仔。呢度就係格拉斯哥啦。咁呢，呢個站係 Central Station， 勁古色古香。咁跟住我哋就去咗搭車去食嘢啦。咁就去咗格拉斯哥大學嘅小酒館食嘢，有一個奶茶，酸菜魚米線，跟住同埋辣沙米線，正啊！嚟緊呢幾日我哋仲去過愛丁堡啊，跟住可能真係揈下喺格拉斯哥。咁我今日就會去格拉斯哥個博物館度睇下啦。咁佢就有大英博物館、迷你版定格拉斯哥版之稱。有人有想盛讚格拉斯哥嘅，就係咧佢啲水真係太正。琴日我喺餐廳飲咗個 tap water 啦，咁勁甜。我本身以為咁好嘅啲餐廳俾礦泉水咁樣，跟住後尾翻到去沖涼啊，跟住洗頭嘅時候先發現，原來頭先只不過係 tap water。跟住同埋沖完涼啲頭髮啦、皮膚都勁滑咯，有啲唔會鞋濕濕咯。但係倫敦我一直以為倫敦我用嘅洗頭水或者沖涼鹼比較 hea 啦，咁所以就鞋濕濕。但係我而家先發現原來係水質咯，真係爭好遠。格拉斯哥啲水好正咯，有衝動喺度住啦。下一站可能就過嚟做嘢，過嚟住啦。講完感想之後，就終於架車嚟咗，可以上車啦。點知差唔多到嘅時候落雨喎，GG，我冇帶遮啊！落咗車之後極大雨添，呢個就係英國。咁所以我唯有去最近嗰間餐廳咁啊，坐低食個嘢啦，嗌咗個 pizza， 同埋飲個啤酒嘅 Motti， 食俾大家睇下。我知未啊？點知呢個時候呢，個天空又放晴，你睇下英國真係〜好難捉摸啊啲天氣。咁都推介返大家，佢就喺 Kelvin Grove 個博物館嘅對面嘅啫，仲有幾靚仔嘅店員，同埋啲沙刀 pizza 都好新鮮，可以食一食啊！好啦，食完嘢啦，就嚟到我哋今日主要景點呢個 Kelvin Grove 嘅 Art Gallery and Museum。聽講佢就係格拉斯哥嘅大英博物館，亦都係英國除咗大英博物館以外最多人嚟嘅一個博物館。但係其實應該冇咁多人嚟蘇格蘭定倫敦。But anyway，我哋走入去睇下咩睇，係咪好睇過大英博物館先？好天啊！頭先仲係落緊大雨咯，黐線。睇下我哋入去睇下啦。頂，仲係轉門嚟嘅。我哋睇下咩睇先？有象，有木乃伊，有戰機，有唔知咩嘅圖，同埋好似打邊廚咁樣嘅版。唔係打邊廚，係達爾文，都唔知點行好啦。咁我哋由地下開始及下先嚇。一入到大廳就見到開館1901年至今嘅管風琴啦。咁首先入嘅第一個館呢，就係介紹 Glasgow 個 history 同埋佢嘅發展史嘅。佢介紹 Glasgow 咧，由北美運咗啲棉花入嚟啦，跟住就會捲成棉線啦，跟住就同埋佢附近有好多 ironstone 嗰啲鐵礦啦，咁跟住同埋好多嘅煤礦，咁所以就令到 Glasgow 係一個好多工業發展嘅帝國啦。然後佢都係有埃及嘅展區嘅，擺咗木乃伊同埋啲古書。呢個位亦都有大英博物館嘅死亡之書啦。呢個呢，其實係第125章嚟嘅，咁呢，就係攞嚟拼湊下你嘅心嘅重量啦。
你死咗之後咧，係會稱下你個心有幾重嘅，攞嚟審判你。假如你講大話，又或者你係如果你講大話，或者係你做咗錯事嘅話咧，你個心臟咧就會重過真相羽毛 The truth of feather of truth 就會重過 feather of truth 真相羽毛。咁如果你輕過真相羽毛嘅話，就係你係聖潔嘅孩子，咁你就可以獲得永生。呢度都幾 high 嘅，咁佢教你咧點樣係 survive up the ancient Egyptian way 啊。首先第一個 step 咧就係叫你攞晒啲內臟出嚟啦，but 叫你 don't try this at home。然後就攞晒就綁起自己，跟住第三咧就可以裝飾你嘅墳墓啦。然之後呢個佢仲話 well this one for your funeral。Just like your wedding 咁樣，跟住到最尾咧就係你就之後可以幸福快樂咁樣生活落去啦。跟住呢一度係標本館啊。咁博物館嘅西翼咧就懸掛咗一架2戰嘅戰機嘅。呢度好似倫敦嘅 Natural History Museum 咁，都有一啲礦石嘅展示。Kelvin Groove 呢度咧大量嘅動物標本啊，佢都話大部分係真嘅，有啲係網球整出嚟嘅 cast。咁但係佢冇點明邊啲係真，邊啲係假啦。大家可以研究下，睇下發唔發現到邊啲係假嘢啊！好犀利㗎！第一次見到咁多大型標本。呢度都有油畫區嘅。勁中意呢一幅，就係發緊吽哣嘅我咧。呢度就係另一邊嘅面具館啊！睇下莊子畫咗勁多唔同表情嘅公仔相，仲有勁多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嘅面譜面具。歐洲、非洲、中國、中東、亞洲都有，好想大叫Hakuna Matata。然後呢度仲有一個相展啦，就係一個格拉斯哥人叫 Eric Ward 嘅作品嚟嘅。咁佢就記錄咗1950年代開始嘅格拉斯哥風貌同人情，勁 Q，so cool。所以大家如果對於日常生活都中意影下相，或者係同自己自拍打卡嘅話咧，都不妨可以留低記錄下，有一日可能會幫你搞相展。你死咗之後，我睇後感，我覺得 Kelvin Groove 呢個 museum 真係好正。我以為佢好雞嗰啲細嘅博物館啦，但係咧。佢 instead of 你話佢係迷你版嘅大英博物館咧，佢好似應該係話精華版嘅大英博物館。之前去睇咧，大英博物館遊客又多啦，然之後啲嘢又好多好亂啊，個感覺仲衰過 supermarket 擺貨出嚟，都唔知喺邊度睇戲咁樣。咁但係 Kelvin Groove 呢個咧，其實佢好 organize 啦，即係可能佢嘅展品冇大英咁多，但係其實佢好知自己點解要擺出嚟，同埋擺出嚟嗰樣嘢係咩嚟，佢話到俾你知啦。咁所以好 impressed， 咁同埋我諗佢係一個老少咸宜啲嘅博物館嚟嘅，咁所以佢都會有啲好搞笑嘅 comics 啊，或者啲 description 喺側跟啊，咁去 guide 你睇下嗰個展品咁樣咯。咁同埋佢係除咗大英之外，我覺得佢仲結合咗自然嗰個 Natural History Museum 啦，跟住同埋 VA 啦嗰啲 museum 嘅，咁所以其實裡面你可以睇咗好多。英國其實都係蘇格蘭為主啲嘅 history， 但係好似唔同方面嘅生活嘅方面都有，連攝影展都有咯。咁所以超正，我覺得嚟到 Glasgow， 假如你得個少少嘅行程 options 嘅話咧，點都要嚟 Kelvin Groove 呢度睇一睇。大家睇下條街，格拉斯哥都係走工業風 style 嘅。
咁中間有時間就去咗轉 Tesco Extra 啦，大到百貨公司咁，啲酒又多。又到咗愛丁堡，係啦，愛丁堡我哋都係hea行嘅啫，唔小心就發現咗呢個 Museum of Childhood 啊。本身以為淨係一間鋪啦，點知行入啲呢，佢真係成個館咁有2、3層。咁佢裡面有 collect 咗唔少英國人嘅兒時照片，由上世紀初到近10年都有啦，勁得意啊！睇人哋屋企嗰啲相。咁你見到佢都擺咗唔同玩具嘅展品啦，跟住有啲小朋友嘅衫褲鞋襪仔啦，勁英式 style， 好得意嘅。如果你有興趣啲英國生活嘅話，可以睇下呢度，同埋有啲安娜貝爾式嘅公仔啊。跟住我哋就喺市內繼續周圍行啦，其中要行嘅地方就一定係 Greyfriars 嘅呢個墓園。冇錯，墳場都要行啊，因為相傳《哈利波特》嘅作者 J.K. 羅琳呢，佢就喺呢個墓園度揾靈感作佢小説人名嘅。然後又行到去 Victoria Street 啦，即係七彩顏色嗰間鋪嗰條街，行 Harry Potter 嘅呢個特許經營店啊。咁佢賣咗好多唔同嘅紀念品啦，大家可以入去朝下性啦。更加特別嘅，佢唔係就咁擺晒啲貨出嚟啊，擺貨架，而係佢真係有 decoration 㗎，大家睇下。聽講呢間豬肉包都幾好食，但係我有留肚，所以就冇食到啦。跟住行到一間鋪係勁多呢個 QQ 公仔，爭啲落咗手買，控制住自己網購啦。然後就去咗愛丁堡城堡啦，所以有啲遠，所以朦朦地集埋又 collect 到呢個蘇格蘭裙版嘅 Change of Guard， 佢真係着裙㗎，好得意。雖然唔知佢行嚟行去做乜嘢。但係你睇下幾 Q， 不過入去就要俾門票嘅。係啦，咁街頭勁多呢啲 artist 啦，咁就會吹住風笛啦。咁我哋一路向前行就見到聖 Giles 嘅大教堂啦。你見到佢好似好污糟黑蚊蚊咁樣，其實因為佢真係好耐歷史啊，佢900年歷史，900幾年歷史噶啦。你見到佢都勁多彩繪玻璃呢啲 stained window 啦，就講緊啲聖經故事嘅，真係超靚超 colourful。咁第4日我哋就去咗 High Tea 啦，呢間就叫做 The Butterfly and the Pig。你見到佢啲裝修呢都係勁18、19世紀 style 啦，勁靚嘅，好啱港女打卡啊！跟住佢 tea 係有薯片啦，同埋醃青瓜，呢個真係好特別。最後要介紹嘅係 Irn-Bru 蘇格蘭嘅國民飲品，佢飲落呢有啲似係芬達溝忌廉咁樣嘅。咁大家嚟到英國啦，又或者去到蘇格蘭呢，都不妨去 Tesco 或者啲便利店度買翻罐嚟試下。